好，而家我哋愛去睇 show 嘅，應該係喺下邊啊，佢係喺下，即係收北，所以我哋去搭嗰個，佢有一堂巴車咧，呢度行上行落行上行。就係行呢條街啫。啊，就行呢條街，叫做 Deuce 嗰堂巴車，個 frequency 好密㗎，好好咧呢度。即係我哋一行嚟呢度嘅時候咧，嗰個好似一個 traffic 定係咩啊？你就睇到我哋咁咯，佢就問咗你，誒你係咪需要咩幫手啊？問咗你，其他嘢都好清晰啦，好簡單，所以我同你講唔使。跟住另外一個經過，佢講佢買多一張飛喎，佢俾我一張飛喎。我問你係咪賣俾我啊？佢講唔係啊，如果你要我俾你咯，所以我又多咗飛。我頭我以為佢我賣俾我係賣俾你啊，好似係 scam 嗰啲咁啊。我都如果你同我攞錢，我可能唔會，因為我都唔知係真係假，而且個時間已經開始行咗嘛。但係你俾我，我都冇嘢事嘅，我都唔知是咩嘢。即係上車嘅時候，唔知會唔會俾把打嚟。呢張飛你用 ，OK？ OK。啊，所以我自己買我自己嗰張。OK，我買24小時嘅，係有3個，2個鐘6蚊，24小時8蚊，3日嘅20蚊。因為我後日就會去坐 campervan， 我買24小時得。OK， 8蚊 finish， 跟住我就俾卡啦 ，cash 費找錢又成啊，耶！ OK， 好簡單啫。係嗱，佢俾我哋真卡嘅一樣嘅。哎呀，出門遇貴人啊，無端端慳錢。呢張唔知係真係假，利用。因為我要試下呢個 machine 係真定係假嘅。有啲人擠個 machine 喺度呃錢你做冇。費事呢個 machine 係假嘅，你俾人拉我同你講。OK， 唔緊要呢啲。我唔得嘅，我哋唔可以 assume，OK？ 呢啲咁有風險嘅等我嚟做。而家我哋搭車9.9啊！大隻佬，係喎，真係賭城不夜城啊！嗱，而家9.9個字，你睇成條街都好熱鬧，好似7、8點咁樣。話嗰個噴水池好似好靚喎，睇下幾時我哋行船喺嗰度睇啦。或者我哋住咁近啫，一定有機會嘅。所以呢度成個好有嗰個好歡樂，好超嗰個氣氛啊！周街都係，周街你會聽到好有 music 啊，每個人都好似好 high 咁樣。多燈光。係啱。我而家去睇下車站係點咩款先 ，OK？ 應該喺度噶啦。係啦，啱。第一佢有寫啊嘛 ，Juice， 由右邊嗰個格，就有個三角形咁樣，其實係可能你睇唔到，佢已經寫咗係 DUC Juice。嗱，有新嘢呢個你睇咩車嚟㗎？好似的士咁樣嘅咧喂。係喎，就係冇人揸車我多派咧的士嚟嘅喎，見過2次咗咧。呢個係 pyramid 啊。仲有 monorail MGM 又識嘅咧。今日我哋 book 咗個 show 係 Fantasy， 我 review 講係 quite OK 啦，但我相信係俾我哋入邊錄。因為係 sex 啊，睇個 review，個 show 都唔正見到。我仲諗住我哋可以嚟呢度賭2手先至睇 show， 點知嗰班車咁慢。嗱，呢個 live view 就喺個頂嗰度上。係啊。Box office。OK， 時間啱啱好咧，好似。哇！呢個 Coco。OK， 啱啱去完廁所啦。
同你哋單聲先，因為我已經正話見到，誒佢喺前面咗，我已經見到嗰個牌啦，佢寫去 recording，當然啦，歷史 show 我都預咗唔係 recording 啊，so 我哋嘅錄影今日係到此為止啦，OK 係咁，拜拜。仲係臨尾嘅時候，佢又俾我哋錄影啦，所以而家出場。你有冇？點啊？你覺得？我覺得好睇下。個司儀好搞笑。係，個司儀好搞笑，好扮拉唱歌嚟。係啦，我扮拉唱歌好搞笑，犀利啊！又靚女，跟住其他人都話真係識得跳舞，身材好樣又靚。真係佢應該讀過 audition 過嗰啲全部梗係靚女啊！咯，全部篩選過，都 friendly 嘅。我哋正話出嚟嘅時候，佢睇到我哋錄影，佢又冇聲 hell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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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當然再重新再強調一次，呢個係topless show 嚟嘅，所以梗係小朋友嗰啲唔可以嚟啦。但係正話有啲師好搞笑，佢就問啦，有邊個係一家人嚟？而且佢係阿爸阿仔嚟啦。所以如果你坐喺頭前面3行咧，你要有心理準備，佢會叫你做好多 interactive 嘅。正話坐第1行嗰個阿爸同阿仔咧，佢就叫佢上去台做呢做路咁樣。一直搞佢，一直攞佢嚟搞笑咁咯。Depends 啦，如果你可以玩得嘅話，你又可以唔會怯場，你上台都幾好嘅 experience 嚟嘅。而家都夜啦，我翻去瞓覺。一係翻去揾周公，一係翻去揾賭神。睇下點先啦。OK。The next day。早晨 ，Hello。 Come on in. First thing you want to do is fill out the waiver. Okay. You get a free bandana each. And then the helmets are $10 in cash before we leave here. That's 2 helmets. And we're going to take this vehicle out. OK。你喺度做緊咩啊？我又要威，又要戴頭盔咯。所以你就會覺得比較 hygiene 啲咯，因為你戴咗呢個嘢新嘅，跟住你戴頭盔，個頭盔幾百個人戴過，跟住呢度揀個頭盔咯。揀頭盔我諗唔可以揀 full face。係咯，我都係覺得 full face 好辛苦喎，我應該會揀半嘅咯。係咯，得冇 OK， 得呢個得。OK，咁我去揀下先。你攞太細頂喎，太大頂呢啲應該又啱你啦。我經過。
但係唔靚，你太細頂又。哦，佢得大同埋細冇中啊！你夾實佢應該 OK 啦。我覺得呢隻靚啲，嗰隻好似細路哥咁。我哋會經過嗰個 Vegas Strip，你帶我哋行嗰度，去到 Vegas Sign 影相，跟住先至行。Like this, I pull up, and then I hold it, but it's not hitching your face. Alright. Ah, okay. Is it fit? And she has the same. Yeah. Yeah, the same. Okay. We know. Okay. So I just put this back. Yep. You get like Power on. Power on. Bluetooth mode. press that button. 1 second. Go. Go for it. Try. Nice. Okay, I'll see you in 5 o'clock later. Woo! Wow, 型啊，爽啊！真係好似揸跑車，因為好低啊。但係我哋一路跟住佢，咪唔可以立咯。但係行咁慢。誒，冇得打繩啦。Yeah, good chance for me to practice. 型喎！佢哋即係咩 vehicle，總之你喐得有輪就可以轉就可以上馬路咗。尋日我哋見到一頭姐，你見到好識跳舞咁樣嘅。第一個站係 Las Vegas signboard。而家我哋 connect 緊 Bluetooth 去炸歌，聽唔到你。但係你冇得聽，你冇得聽 Bruno Mars，冇得去 Bruno Mars 嘅演唱會。MGM 翻聽 Bruno Mars 唔緊要啦。咩啦？我就聽呢度啫啦。係啊，我哋街其實喺前面嘅，爽嘅，爽嘅，爽嘅。再聽講一聲，我聽做這女，我哋喺拉斯維加斯聽我哋中文歌。Let's go！嗱喺啲地方揸開篷車就真係正啦，涼涼爽爽咁樣，哇 ，nice！但係跑車我哋都係跑車嘛。媽媽的辛苦不讓你看見，一樣啫。別讓它受傷，想快快長大。我喺同車去行 highway， 真係型啊！你睇你 camper van 就喺度過夜跑。我諗我哋翻嚟嘅時候，我哋都可以考慮好多添啊！買 handbrake 呢個嗬，又係咯。你唔知又點樣落，有咩感覺？
揸 highway 好 stress 啊，其實講真，因為路又唔熟，又轉右邊啊，跟住啲車又行得快，我哋車行得慢。揸 highway 開篷咧，就真係唔係幾過癮啊！我哋喺度行下，佢有幾散下步。個 trail 嘅應該，呢個 trail 應該冇咁揦渣，有一個 trail 係行比較沙嘅，行到翻嚟你嘅鞋白鞋都應該變紅鞋。紅鞋啊，唔係變黃鞋啊，因為呢度成個 mountain 佢都係紅色咁樣樣。佢講係因為嗰個扮下嘢講下啲好似好專業嘅嘢。佢講係因為嗰啲地質啊，佢有好多鐵質喺入邊，鐵質佢就生成就見到好似紅紅地咁樣。其實佢係生鏽。生鏽。咁我哋導遊北講，如果我哋喺度行5分鐘、10分鐘 OK 啦，揾點得行下啦。Stay on boardwalk， 所以去做呢個人行道俾你啊！好多蛇喺度，我哋車北嗰度。我哋個車其實冇鎖匙嘅，所以好似話我問下北。喂，因為車冇鎖匙，求其邊條毛你上嚟撳8噸就可以走嗰個，而家冇問題嘅。佢都薄薄啊，佢所謂冇問題，其實喺度慣咗，做咗7年都冇試過俾人偷嚟講。到此止步啦！藍天、白雲、紅山。都係佢嘅 look up。全部都係大摩多嚟㗎，好急仔㗎。我擺個空位咁樣，我哋影相。So this is what Las Vegas looked like before they started building hotels on the boulevard. really? Really? There was nothing out there. That's Las it. Vegas Boulevard looked just like this. Oh, so this is before. Yep. You 1946 was the first hotel called the Flamingo. The one that where I stay? Is that right? Yeah, which is actually not long back ago, 1946, Yeah, like for, 60 I think years. it's 78 years. Yeah, It started, Yeah. Las Vegas. 76, 78 years from this Yes. to That's right. Yeah. Oh. Pretty amazing. Oh，而家係載我哋翻去我哋嘅酒店。係啊。 Bye, slingshot. See you next time. 我哋翻嚟 Stripe 呢度啦嗱，你睇對面嗰個就係巴黎。巴黎鐵塔，不過冇反轉啦。蘇正話嗰個北。好人。即係嗰個我問佢，佢講佢係老細嚟嘅喎，嗰個 Slingshot 嘅，佢真係好好人咧。佢喺車入邊都同我哋分享咗一啲佢人生嘅經歷啦。跟佢講佢7歲就開始做生意，跟住又同我哋講呢啲車全部都係同銀行借嘅，跟住就講話佢每個星期都會去做善事。個星期四都係做善事，嗰啲 homeless 嘅人啊，係煮嘢啊，買嘢煮嘢俾佢哋食啊。所以佢好好人啦。總之，我哋嗰個頭巾其實忘記還俾佢講如果你攞去做紀念品咧，我都冇意思或者一個就跟住佢又介紹我哋嚟講啊，呢個 Bellagio， 如果你哋冇去嘅話，你哋一定要去行下。所以佢入邊係好靚嘅。本來我哋真係有個價跟你講。本來我哋真係打算冇行㗎啦，但佢介紹我哋行，跟住佢就自己親自揸車載我哋嚟呢度，裝我哋翻嚟喎，幾好啊！跟住唔單止咁咧，其實佢要管翻佢嘅咧，因為而家12點半，其實佢1點仲有另外一個 group 嘅咧，4個人。之前咧，佢係 message 我睇下我可唔可以 move 佢1點鐘嘅，應該佢1點鐘有4個咯4個人，所以佢講可以 join 埋一齊。係因為我哋有啲嘢做啦，就
快快搞掂快快佢啦搞掂佢係啦，即係早晨9點就去啦。所以佢其實係得我哋兩個啫，我哋好似 private tour 所以變咗 private tour 咯。係啦，不過真係好人啊！係真係好嘅。美國人，而家我先發現到，佢哋最好咯。其他其實都有啲好 nice 啦，好有禮貌嘅，有啲都係好啦，好。所以而家我哋入去係啦，將睇下先，睇下先。哦係啊，你覺得揸個車點啊？未講完，等講下心得先。揸成我嘅冇揸，我坐啫。你覺得坐點樣？好爽咯，頭開始真係好爽咯。但你行到去 highway，其實我有少少怯一怯啦，因為佢係冇門嘅，佢係成個係冇 cover 噶嘛。當你隔離有車經過嘅時候，佢又好低嘅嗰陣車。當嗰個隔離有車經過嘅時候，你會覺得好似好近我哋咁樣嘅感覺啦。但係 experience 啦，都係幾好玩。好嘅 experience。咁我揸咧係完全唔同嘅 experience。所以如果問我會唔會翻去會唔會再做呢一個 activity，我覺得係會嘅。不過咧，如果你鼻哥大咧，你就最好唔揸。吸塵。係啊，吸好多塵啊！而家我覺得入邊好多鼻屎。Oh my god！Good。話揸 CD 好爽咯！你揸 Swift 嘅時候 CD 啊，咁樣慢慢揸，輕輕鬆鬆吹下風咁樣好爽嘅。係揸 highway 有少少 stressful 啊，尤其是你有跟住前面同車，左右就同我哋馬來西亞分唔同噶嘛，所以你會好多嘢去兼顧啦。跟住前面車特色啦，highway 你啲車又細細架，邊邊啲車行咁快咁樣，我哋都揸到差唔多成半粒鐘 highway 啦。嗰個地方真係好靚咯，嗰個Red Rock Canyon。但如果你揸3粒鐘喺 CD 又真係好悶嘅，好悶啊！揸住 outskirt 一啲啦。白澳喎，OK 好呢個推薦啦，如果你半你大概幾錢啊？你講260幾，佢係 per car 嘅，所以你可以一個人或 up to 2個人坐嘅咯。個 vehicle 係 per vehicle啦，263，加埋 tax 啦，200幾 USD。佢係咪一個人計？佢係一堂車計。OK，暫時咁先。幾點開始啊？而家我哋行緊去 Bellagio，你行到一半，佢無端端呢個音樂噴泉開始咗，所以我哋睇下先啦。日頭嘅音樂噴泉，夜晚嘅應該靚啲，夜晚有燈光。而家日頭冇咩睇到，有啲睇到有少少彩虹啊。OK，行咗幾步路到咗一個 entrance 啦。咁樣一眼望落去，又的而且確比起我哋酒店多好多佈置嘅。幾靚，好堂皇，金碧輝煌嘅感覺，黃黃燈。Reindeer，哇！仲有火車行喎。嚟啦，我哋影張相。今日我哋係去MGM 呢度睇大衛高柏輝大衛高柏輝變魔術表演，我哋嗰度揼出嚟都好近嘅，so 俾你睇下 MGM 入邊係點樣樣。其實都係一個賭場。我都同你講噶啦，嚟呢度啊，你好難唔使經過賭場去到一個地方。
你唔經唔覺，一定會經過賭場㗎嘛。呢度賭場真係好開放，你睇到嗰啲細路啊，周圍行嘅。所以如果你有仔女，你可以帶埋佢陪你賭啊。坐喺你隔離一齊賭啊！係啊。嗱，呢幾多細路啊？到啦！大個牌啊，唔會 miss 啊，只不過佢嘅酒店太大啦，又行咗一轉先嚟到啦。OK， 我哋應該係1B2，係 1B2 and 1B3。OK，thank you。OK，佢講而家入嚟可以錄。但係阿 David 哥出嚟咗之後就唔可以錄啦。嗱，第一行太近台咯，你要望上去喎。所以我覺得第二行啱啱好咁樣樣。第二行，而且坐又舒服啲咧。嗱，你睇我哋嘅台咁樣長台，其實好窄下。I mean 呢個有坐都係窄。唔係講其實4條友坐，但係 sofa 都好似比較短啲，但 OK 啦。我覺得 compare to 前面嗰一欄，咁樣嘅。或有個長台俾你擠嘢食，OK 啦。之後邊，而家7點半係嘛？6點8，6點幾啫。7點開場，人陸陸續續入嚟啦。我哋買咗個 popcorn，因為其實我忘記咗我哋未食電啊。你睇，佢講明啊，唔可以錄嘅。但係將我問咗嗰個人啦，佢講未開場係可以嘅，喺度坐一個 good 20 minutes and the show will start。show start 我哋就唔可以錄㗎啦。係啦，食嘢先，而家有少少餓啦。